大家好，歡迎收睇 Max TV。我哋今日為大家準備咗好多精彩嘅娛樂新影。短劇真係咁好賺？玲玲師傅着招牌紅裝踩入我的閨蜜千千歲，解碼香港藝人降維打擊嘅終極財富密碼。點解一個平時睇個風水，擺個陣就可以輕鬆袋走百萬酬勞，身家早就豐厚到令人咋舌嘅殿堂級玄學家麥玲玲，竟然會選擇喺呢個時候，除低手上個風水羅盤，走去內地江門跟住班後生仔女柴娃娃咁拍所謂嘅微短劇？呢個聽落充滿強烈視覺反差同埋階級悖論嘅娛樂圈核彈級消息，正正就係近日網絡上最具爭議性嘅話題。當大家嘅朋友圈仲流傳住玲玲師傅着住嗰套萬年如一日，極具標誌性同霸氣嘅招牌紅色西裝，現身喺短劇《我的閨蜜千千歲》開機儀式嘅相片時，無數網民第一反應都係跌晒眼鏡，甚至有人尖酸刻薄咁質疑，係咪依家經濟唔好，連風水大師都要淪落到去拍呢啲快餐式嘅網絡短劇搵食？但係，只要你稍微具備少少商業觸覺，好似剝洋蔥咁一層一層去解救玲玲師傅呢步棋，你就會不寒而慄咁發現，呢位大師算嘅從來都唔係八字，而係整個大時代嘅財富豐厚。表面上睇，玲玲師傅接受訪問嗰陣笑笑口，極度謙虛咁話今次只係幫朋友手，收嘅係純粹支持朋友嘅友情價。喺劇入面客串一個推廣江門茶文化嘅權威品茶師，似乎只係一次無心插柳嘅過場戲。但只要我哋將視覺拉闊，睇下當今內地嗰個已經發展到每年幾百億規模，甚至將傳統影視行業打到毫無還擊之力嘅微短劇市場，你就會明白玲玲師傅嘅眼光到底有幾毒辣。咩叫微短劇？就係嗰啲每集得3分鐘，劇情極度緊湊，下下都係豪門恩怨、真假千金、霸總穿越，專門為咗瘋狂刺激觀眾大腦多巴胺而生嘅數碼時代精神毒品。以前香港啲藝人或者導演仲好有包袱，覺得拍短劇係降級，係上唔到大台。但係當傳統電視台嘅收視率跌到阿媽都唔認得，一套大卡士電影隨時蝕到渣都冇嘅殘酷現實擺喺眼前，微短劇卻憑住極低嘅成本、極快嘅資金回籠速度，創造出一夜暴富嘅神話。玲玲師傅今次強勢踩入江門，參與呢套有地方政府背景、融合穿越同都市愛情元素去推廣旅遊嘅《我的閨蜜千千歲》，絕對唔係去賺嗰份微薄嘅片酬，而係一場極度高明嘅個人 IP 知識產權跨界大變現。佢好聰明咁知道自己喺大灣區甚至全國早就擁有極高嘅國民度，而短劇嘅受眾正正就係最龐大嘅草根同下沉市場。佢着住套紅西裝行出嚟，本身就已經係一個自帶流量嘅超級大迷因面。佢用一個最平易近人，甚至帶點自嘲嘅方式，成功將自己嘅玄學專業形象無縫接入到年輕人最熱衷嘅娛樂消費模式入面。更令人拍案叫絕嘅係，玲玲師傅喺訪問中大方透露已經有下一部短劇向她招手，但佢開出嘅霸氣條件竟然係，只要唔捱夜，拍得唔辛苦，當去玩下就絕對惡。呢一句看似輕描淡寫嘅說話，其實正正係對傳統影視工業血汗工廠模式嘅一次高級嘲諷。回想下過去香港電視台嗰啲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將藝人當做機器咁出到盡嘅拍攝通告，不知摧毀咗幾多有才華嘅演藝生命。而微短劇嘅製作模式雖然快，但勝在夠靈活。玲玲師傅用自己不可替代嘅江湖地位，成功喺呢個新興市場入面掌握咗絕對嘅話語權同生活節奏。佢唔係被資本牽住鼻子走嘅扯線木偶，而係真正將工作當做體驗人生、享受生活嘅大贏家。當無數傳統藝人仲喺度抱怨時代辜負咗佢哋，抱怨觀眾唔識貨嘅時候，玲玲師傅早就華麗轉身，喺一個全新嘅賽道上繼續呼風喚雨。故事講到呢度，其實已經遠遠超越咗一則普通娛樂八卦嘅範疇，反而為全香港所有喺轉型期中痛苦掙扎嘅人，上咗一堂最震撼嘅生命哲理課。我哋成日以為，最好嘅風水係教你點樣擺陣，點樣催財化煞，但玲玲師傅用佢親身拍短劇嘅行動，狠狠咁話俾全天下人知，喺數碼媒體同藝演算法主導一切嘅2026年，
最頂級嘅風水，從來都唔係手上嗰個冷冰冰嘅羅盤，而係你個腦袋識唔識得隨機應變，敢唔敢放低昔日嘅身段同驕傲，勇敢咁去擁抱時代嘅巨浪。如果一個身家億萬嘅殿堂級玄學家，都可以毫無包袱咁走入江門嘅片場去做一個客串嘅品茶師，咁我哋普通人又有咩資格去固步自封，自視過高？也許真正嘅跨界從來都唔會貶低你嘅價值，反而只有勇敢打破世俗眼光，在變化中揾到屬於自己唔捱夜生存法則嘅人，先至可以喺呢個瞬息萬變嘅世界入面，真正做一個千歲千歲嘅人生大贏家。多謝收看，如果你中意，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哋頻道。我係阿珍，下次見。